一個遊戲有贏家就自然有輸家。如果喺個市入面衰咗，你有冇諗過你會點啊？夢想冇辦法實現，地位從此被標籤，失敗嘅代價就係更大嘅失敗。永遠揾唔到答案，只係喺度等一日過一日。呢啲就係失敗者嘅命運。主科工房導師唐一心同徒弟允恒要喺新學期收一班新嘅學生，好快就吸引咗好多正要考公開試嘅考生。另一方面，讀名校嘅向華因為讀書嘅關係要同杏梅分開，杏梅佢好傷心。路過嘅陳文理第一次遇見杏梅，更加發現原來杏梅都係同一間補習社嘅同學。英俊瀟灑嘅門西未到考試已經深受重創，究竟呢一班被選中嘅細路喺 DSE 入邊會有啲咩經歷呢？公開試愛第二集，失敗者嘅命運。對嚟緊嘅公開試呢，你哋理論上只係得返2個長假期。第一個就係中午之後嘅暑假，好好珍惜呢段日子，唔使返學，你哋中意點樣溫就點樣溫。Oh shit！ 心 Sir， 佢究竟會唔會淺一啲啊？呢份呢係末代會考嘅預讀理解卷嚟嘅，我認為佢嘅難度呢，絕對可以考到最近我教過你哋嘅嘢嘅。啊，心 Sir， 我文言文不嬲都差嘅，有啲咩辦法可以好一啲呢？做100條咯，每種題型做100條。考評局嘅考卷呢有固定嘅題型嘅，只要你做得夠多嘅話呢，無論幾難嘅題目都可以迎刃而解。小心 Sir， 佢啲咁嘅 Band 3仔，就算啊你俾佢做熟個題型啊，佢都做得唔夠快啦。唔夠快啊？咁做夠1000條咯。溫書第一層講求熟練度，第2層講求速度。哦，咁33層唔係好粗快？最後一層呢係要打通課程所有嘅內容。你哋溫溫下呢，會發覺到其實好多科都係相通嘅，例如 Pcam 咁樣啦，尤其是中英文啊，其實呢，佢哋嘅技巧係可以活用。哦，明晒，又快又熟，仲要通埋，即係快熟通身份啦！肥仔，你老裝屎㗎？係啊，將嚟俾你食㗎。塞住的塞，塞你腦！開始做卷，限時75分鐘。做咩唔做？吓，我唔識做。同事天涯落落諗啊，真係。你加油啦！咩嚟㗎？吓，我哋貓 B 咯。貓 B？貓 B 啊！貓 B？你中意啊？送俾你咯。男定女啊？女定咯。準喎。有㗎。真係。咁咪男仔咯。頂你！好大啊！有幾長咧？有幾粗咧？咁長？咁粗？陳文理，哇！嚇死人咩？你叫做溫家寶啊，陳文理，同班都唔記人名嘅。我隻貓 B 咧，漏咗喺補習社。搞錯啊！咁你都落得低嘅，你而家帶咩走啊？芝芝。好啦，咁你幫我拎袋啦，揸住，走。哇係，你個袋咁多紙黏土嘅，整炸彈啊？咩啊？咁我平時都整開黏土噶嘛。陳文理啊，你覺唔覺啊？我係大個咗之後咧，好似嚿寶塔咁，俾呢個社會搓下搓下，直至變為同一個形狀。我係讀啲乜，做啲乜，好似都係俾人夾硬安排咁咋。咁又係啊！你成個社會搓下搓下咁。我最近啊已經成溫通頂㗎啦，但係好似都唔係好溫得入腦咁。
之前已經考過一次，今次再温都好似唔係咁熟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差過你嘅。我諗我一定要温成10次先温得成。但係一個試啊，足以影響你一生啊！喊出來，香城學生就係咁脆弱㗎啦。咁又唔係喎，本小姐我咧就一啲都唔脆弱嘅。竟然梗係啦，你知唔知我曾經喺海運大廈度跳過樓㗎？你堅跳？不過算係俾我 best friend 臨尾教翻落嚟咯。點解無啦啦會跳樓咧？嗰時有個 ex 已經有咗第二個女朋友㗎啦，不過佢仲要喺我考 DSE 之前嗰日同我講分手，仲要講啲好撲街嘅嘢。不過依家冇事嘞。嗰次我落得翻嚟，我就同自己講：温家寶，你唔可以輸㗎，你做唔成國家總理啫，你都要自己識得照顧自己，唔可以再好似個杯踢咁黐住。杯踢妹？咩喎？話時話，你個 friend 咧，平時同你一齊走嗰個去咗邊啊？咦係喎，去邊咧？唔知啊，不過佢真係好搞笑喎，365日都攬住同一條頸巾㗎。你個攬姨媽巾啦。咁呢啲女人需要啊嘛，你識啲咩啫？咁你又知佢真正需要啲乜嘢？切！你識條春咩？嘿嘿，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咧？見到呢條頸巾啊，都知你係邊個啦，歐陽連前。嘉玲 B B 你真係醒目嘅啫。你都幾得意噶喎！我上次唔係叫咗你收皮噶啦咩？嗱，收皮兩個字對我嚟講，其實係一種鼓勵，成日傳就好似我哋身體新陳代謝，定期都要收翻啲死皮咁，其實係一種進步嘅表現嚟㗎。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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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叫我 B B 得唔得啊？得，我唔會再叫你做 B B 嘅啦，有玲 B B。我見你係咁望住我頭上面呢個面具，你一定好中意呢個毛毛面具㗎。好 funny 啊！唔講你唔知啊，其實我係杏壇中學面具學會嘅永遠榮譽會長，有冇興趣啊？我俾會長夫人你做啊！其實我對面具冇乜興趣。我唔緊要啊，你係咪唔中意毛毛呢個公仔咋？因為咁啊，我睇我哋庫存仲有冇咩公仔啊？你中意咩公仔我都攞到俾你嘅喎。我中意大頭髮啊，你整唔整到俾我啊？大頭髮？係啊，大頭髮啊，整到啊嘛，係咁啦。每個瞓唔着嘅夜晚，我都會揾一個朋友，佢筆名叫做香城浪子，好多網友都叫佢做愛情醫生。每次約佢出嚟，佢都會將每段有問題嘅關係寫成波，每篇文都令唔少女仔濕晒對眼。喂，香城浪子，收嗲，睇緊正，你繼續講。我中意個女仔，叫我幫佢做一樣嘢，但係我唔知到底仲值唔值得為佢咁樣付出落去。哦，即係你覺得自己好慘。我由中三開始中意佢，同佢示愛咗好多次，但係佢都冇咩表示。但係佢又淨係揾我一個陪佢。到底我同佢係咩關係？屌，我問你，你係咪覺得自己好慘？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佢又要人幫手嘅時候，就會揾我；冇嘢嘅時候，我哋就好似普通朋友咁。我咁追落去，會有結果咩？唔係好慘啫。屌，你知唔知等一個人有幾慘啊？傻仔，佢揾你咪真係信你咯。佢揾你嘅時候係咪可以溝佢啊？吓，你好慘，你好慘，你有幾慘啊？吓！你知唔知啊？而家香城大把宅男啊，打飛機打到成地下紙巾，連女都未黐到埋去啊！喂，收爹！愛情梗係要犧牲噶啦，冇犧牲嘅愛情，你吔屎啊！當你仲揾到一個可以俾你為佢犧牲嘅人，都已經唔係啲咩慘事。做咩？咁得閒嚟揾我啊？係啊，最近去咗補習，補完習咪嚟揾下你咯。啊？你補習？做咩唔揾我補啊？乜你讀書好勁嘅咩？屌！你補邊個啊？歐陽娜。佢名叫唐一心，佢都教得幾好噶。咦？唐一心係咪瘦瘦地、基基地咁嘅？
瘦又唔係好覺喎，不過基基地真係有少少嘅。唐一心，呢個世界真係死。唐一心，你識佢嘅咩？佢係咪仲同緊個監躉仔一齊啊？監躉仔？邊個監躉仔啊？你知？早知我都開間補習社，有班靚仔靚妹教都好嘛。你嗰度多唔多女㗎？啊？咦，杯聽妹今日生日喎，講佢生日快樂先。副雞幾好喎，有冇蝕啊？梗係冇啦，補習社識㗎，呢個杯聽妹重讀生嚟㗎，讀書好鬼勤力㗎，晚晚都溫書溫通頂。黐線！生日快樂！係正白痴妹嚟嘅，呢啲咪仆街考試，考完一次啊，仲要考嘅。做咩啊？陳文你變 Q 咗啦！你無啦啦冇咩習啊？你話你入到大學，你諗住讀咩啊？嚇？未諗到啊！咪係咯，未諗到讀咩就諗住入大學，戇鳩嘅你！我話俾你知啊，陳文你喺呢個仆街考試裏面啊，無論你係輸定贏，你失去嘅永遠都比你得到嘅多啊！我都係諗住講聲生日快樂啫。叫你個 friend 早啲脫離呢啲咁嘅仆街考試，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咪仲好。家呢啲仆街考試死讀，只好毒死你啊！我都係講聲生日快樂啫。喂，香城浪子，喂去打冷。我屎啊！屙完屎去打冷啊！又得啫，打完冷再開始得唔得？實好噶。你俾面喎。喂，知唔知點整大頭髮啊？大頭髮，鬼知咩？屌你啦！少我，少返你。醒啦，陳文你。好攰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就好咯。今日呢一份呢，係末代會考中文寫作能力嘅卷嚟嘅，咁而家先派俾大家做啊。咁呢份卷呢，喺當年嚟講呢，係超過一半人唔合格嘅。咁所以呢，希望大家記得我之前講過啲乜嘢啦。最重要係喺寫作能力裏面做好咗對題先。又作文啊！唉，我力盡啦。喂，佢同你講啊，你唔使理佢嘅。溫家寶一定得㗎，溫家寶一定得㗎，快啲做啦！溫家寶一定得㗎，溫家寶。各位記住啊，公開試裏面最緊要係堅持。喂，不如互介咯。呢個咧就係陳文理，呢個咧就係張杏梅。喂，做咩你？見到靚女硬晒太啊？唔使怕醜㗎喎，你啊點都要買翻份生日禮物俾我㗎啦。買條杯踢俾你得。係咧，你識咗好耐㗎啦。上達都上咗年咁上下咯。論感情咯喎，邊夠我 best friend 比啊？認住佢啊，就因為呢個妹釘啊，我嗰日先至唔會喺天台度跳落嚟㗎。喂，仲冇？我要買禮物啊！快啲啦！呢個杯踢妹琴晚先通頂溫書完，點解啲女仔一落到 MK 就咁鬼精神嘅咧？如果你考過試，仲要考公開試，你點都想有人陪你捱通頂，吹水兼溝下淚。凡係自修室，做咩試卷，你都唔會點亂，科科成績你都會很喪追。如果你考過試，仲要考公開試，要被逼聽六奏戰，你心裏邊係想講考評谷你食屎，但有佢喺隔離為你打氣，你點都會溫到尾。補完習同佢轉個街後食 M 記，你急急去買個包份 IS。係咁抄問卷作埋佢，答案作埋佢。若要考 DSE， 我要考得有意思，如留意歌詞，句句是我愛你。若要考 DSE， 我願放棄英文生字，來換你去對我一心一意。來換你去
一心一意。知啊。唉，喂，我要走咯喎，差唔多。你行邊邊啊？我行呢邊啊，搭巴士。我搭地鐵。咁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估唔到你劇本手幾勁㗎喎。OK 啦，撳個掣啊嘛。啊係喎，地鐵站應該行嗰邊喎。係咩？唔好意思啊，路地鐵。我行呢邊。點解嘅？人哋話咧鬼黐牆行㗎。係咧，你成日嚟旺角㗎？OK 啦，你咧？冇啊，我會同我中意個男仔去羅芳買衫咯，會由最頂嗰層逐層掃落嚟，香買就買好多衫㗎啦。唔知啊，我平時學開星際同埋瓊華㗎咋。瓊華？係啊，不過算啦，而家都執咗。哦，咁你會去羅芳做咩㗎？翻工咯。翻工？係啊，嗰間 M 記咧真係好鬼 hea 㗎。我平時咧同阿念慈啊，成日喺嗰邊打躉嘅。我都想試下翻工啊。咁咪翻工。不過如果翻咧，就冇翻 M 記啦，酒店啊，仲 hea。我中意個男仔話唔好咁早出嚟做嘢。做嘢？乜嘢啊？咁我最近喉嚨痛啊嘛。唔係啊，我喺度笑你咧，你有走音同冇走音冇咩分別啫嘛。不過你喊嗰陣咧，係會沉啲。你叫我喊咩？幾時啊？嗰日去自修室，我寫潮文，出到嚟見到個女仔喊，我仲俾咗包紙巾佢添。最後我仲轉一轉身，3-7秒咁樣超一超佢，個應該係你啦，張杏梅。原來嗰個就係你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嗰個仲甩咗副隱形眼鏡添啊！唔係，只不過係我太過靚仔，你睇唔清楚我樣啫。你係咪傻㗎？尋晚你係有少少㗎，張杏梅。我一早都話我係杏壇中學洋具啊，唔係面具學會嘅永遠榮譽會長嚟㗎啦。不過大頭髮咧真係好得意㗎。你咁中意，逼會長夫人你做啊？咁唔使客氣啦。不過咧，你下次送我翻嚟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唔好再咁早期啦？得，一定得㗎。你啱啱話我下次送你翻嚟嘅時候，即係我以後都會送你翻屋企咯喎。我講過啊。喺 DSE 入面，我真係會每日都送你翻屋企噶。唔知你可唔可以接受呢個純情小炮兵嘅邀請呢？好啊，俾個試用期你先啦。拜。多謝。今日放學就揾幼玲，老豆個大頭髮就確藝星，氹掂阿女神收我做兵，溝女我就一定係攞5星。係沈 Sir， 咁早到嘅你？係啊，係喎，上次問 past paper， 我係咪全班第一啊？乜全班第一對你真係咁重要咩 ？OK 啦，中文我除咗補你之外，我仲要補出面津大嗰個滕若飛，佢啲學生70%以上都 level 5啊！喂，點我啊都揼得人呢班廢柴啦，係咪啊？咁唔好意思啦，今次全班第一咧係幼玲，冇可能。而你咧？
同 Level 5咧仲有好大段距離，勉強開攞到個 Level 3咯。喂阿 Sir 啊，我要讀 Global Business 㗎，Level 3點讀啊？秋端，你講到呢個試係啲乜嘢？我同你講咗啦，我要讀 Global Business，我要攞好成績，我要讀大學。你根本不求甚解，就算俾你讀名校，冇補習名師嘅堂咁又點啫？都唔代表攞去考得好㗎。你嚟呢度只不過用錢嚟買個安心啫嘛。乜嘢買安心啊？補習名師教幾多個 Level 5以上嘅學生咁又點啫？你就係你，我拎咩 grade 關你咩事啊？你要拎多個 grade，首先要搞清 concept，同埋有秩序咁樣做練習。並唔係每一次落堂之後都自我感覺良好。唐一心，我同你講，我有認真做練習啊！我比呢班廢柴更加明咩嘅考試啊！但係你真係清楚你自己嘅能力。修端，我同你講過，考公開試最重要係要認清自己嘅目標。你不如諗下自己有咩夢想同埋強項，並唔係每一次咁樣盲目補習，咁樣只會嘥錢嘅啫。錢 ，My dad has a lot. I will get a university degree. You don't. Fuck you, asshole. 心腸係咪可以派翻上次份閱讀理解啦？冇錯，今堂可以派卷啦，揾下。Yes sir。問你。家寶。屌又醜。兄弟，你不是一個洞，You are not alone啊！哇！你 level 5嘅，幼齡 BB 你好勁啊！你加油啦，你都得㗎。啊！我都想啊。點解我之前做過㗎嘛？點解佢做 level 2㗎？點解 level 2嘅冇可能㗎喎？我問點會考成咁樣㗎？點啊？温書温成點啊？我冇問題，爹哋，識㗎，明㗎，冇問題。啲 syllabus 温晒未啊？你冇話俾我聽未温啊？當年你家姐同阿哥考試嘅時候啊，一早已經温咗幾次啦，你而家仲未温？唔係啊，爹哋，温緊㗎，on schedule 啦，唔使擔心。on schedule 就好啦。夜啦，瞓啦。我同你家姐咧，同你排好咗 Jubus 㗎啦，仲揀咗幾間好嘅大學添。Level 3咩嚟㗎 ？No， 爹哋，你聽我解釋啊！你唔使有任何解釋，你用呢啲咁嘅成績啊，邊間大學你唔收你啦？我哋成家都對你好大期望㗎。Don't let us down，OK？好，今堂到此為止啦，大家可以走啦。問你點詞，我留低做埋啲 exercise 先好走。好做啊，兄弟！加油啊你！幼齡 BB， 收皮啊你！喂，你點啊？行啦，落堂啦，落堂啦，行啦，行啦，陪你行啦，快啲！點啊你？唔知家寶有冇事咧？可能大姨媽到咧。你點啊？冇喎，聽風啫。真係得。係啊，不如你喺廁所室等我啦。嚇，你俾我袋啊！嗯。咁你去我廁所咧，到時打包喎。嗯。記得打俾我啊！知啊。喂你啊，頭先份卷考咩 grade 啊？你咪唔好講咯，我都立到。你考個 level 2咁大把，冇鬼用。咁你咧？你係考咩 grade 啊？好勁咩你？我係嗰日唔好彩肚痛，用咗30力先至考到 level 3咋，點都好過你啲廢柴啊 ！level 3有幾大得了啊？冇乜大不了，好過你呢啲咁嘅人啊！考完一次之後，咪又乜 Q 都做唔到。咩叫你啲咁嘅人啊？吓？你唔明啊？你啲咁嘅人考完一次都知自己唔係讀書嘅材料啦。我考成點係咪真係關你事啊？
唔係咩？你啲咁嘅人啊，畢業之後啊，唔係去 M 記睇鋪，咪就做 sales 賣衫。點解佢咁樣講我啊？講個事實出嚟啫 ，bitch。You're born this way。每年咧得18% 人入到大學㗎咋，唔多唔少都你啲咁嘅人嚟賤下師弟啊！我唔會同你講啲咁嘅嘢㗎，心水都話你唔識讀書，我同你冇分別㗎咋。我先至唔會聽你同嗰同一心講咯 ，repeater。我唔該你啊，翻屋企睇下你舊年張相考咩 grade 啦，上勞工處嗰網揾工啦。你我同你講啊，我家姐同我哥都讀香城大學㗎，我啊讀監嘅書院㗎，我一出世就注定入大學㗎。唔似得好似你咁嘅人，唔死都冇用。背咗有咗第二個，我聽日要考試啦！你究竟有冇理我感受㗎？你點考都唔合格㗎啦！你話同我一齊入大學㗎？你咪認真啊！喂，收皮啦！點解我之前做過㗎嘛？點解佢做 level 2㗎？點解 level 2都冇可能成功啊？我一定得㗎，我一定得㗎，快做啦 Bitch, you're born this way。我一定得㗎，快做啦！我先至唔會聽你同嗰同一心講咯 ，repeater。我唔該你啊，翻屋企睇下你舊年張相考咩 grade 啦，上勞工處嗰網揾工啦。喂，收皮啦！我一定得㗎。知錯㗎啦，今日我搞手搞咗好多血啊，唔好走啦！喂，佢好似話揀手喎。佢啲咁嘅人啊，你種咁嘅人，唔死都冇用啦！喂，你喺邊啊？喂，黑妹啊，我撐唔住㗎啦，呢個試點都考唔好㗎啦。你講乜嘢呀？溫家寶，你快啲答我你喺邊？黑妹啊，我好開心有你問你呢兩個朋友喎，但我呢啲咁嘅人唔值得你哋可憐㗎。你快啲答我你喺邊啊？你喺度已經救過我一次㗎啦。我呢啲失敗者唔值得你再救。喂？喂？喂？喂，陳文你喺邊啊？啱寫完嘢，而家食緊嘢咯，做咩啊？我話而家幫佢做傻事啊！佢喺邊啊？我估佢應該喺海旁附近一個天台度啊！我而家揾佢啊！好啊，拜拜。我曾經以為失敗者係可以 repeat 一次，用多一次嘅機會去證明自己，但係原來唔係根本每一個人都可以有好嘅天分同環境，有啲人係天生就注定失敗㗎，而失敗者就只係得一個命運，就喺呢個考試入邊不停咁重複自己嘅失敗。如果一世人一定要入到大學嘅話，我呢一種人唔死都冇用。啊，三 Sir，我聞然口，哦，咁33就，哦，咁33就，醒啦，陳文你。咁大力啊！呢個啊？我真係好憎做一個失敗者，你明唔明啊，陳文你？咁咪唔好考咯！真正可以證明到自己嘅，就只有你自己。咁好啊，三 Sir，咁你要點餐炸法啲先？高分嘅定義係至少攞到5以上。挑我爆先，我哋有冇7都可能攞俾你啦。我哋每一個人都冇辦法離開呢一個考試，但係我哋可以選擇自己行一條乜嘢嘅路，
公開示愛第3集，第一次衝擊。喂，香城浪子啊！我上次講起嗰個女仔咧，嗰個重考新家寶啊，佢頂唔順個考試，可能會跳樓啊！黐線㗎跳樓！你叫佢唔好跳啊！話俾你知，喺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嘢㗎，你唔好叫佢跳樓，你拉翻佢翻嚟啊！嗰考試撲街嚟嘅，撲街嚟㗎！你快啲阻止佢啊！快啲去啊！一心，點解去到呢一刻，我哋都係咩都改變唔到？